音樂咁，我哋希望揾啲 A 級樂隊出嚟傾下偈啦。咁我自己心目中咧 Monochrome 嘅音樂咧的而且確咧就係 A 級嘅。咁今日咧我哋就大家一齊咧喺呢一個頻道咧同大家係傾一啲我哋喺其他嘅即係媒體冇傾過啊。因為老實講咧，即係最近喺比如話主流嘅一啲週刊啦、報紙啦、甚至電台節目咧，都即係大家都已經講過，哇！梁安琪簽兩隊樂隊喎，佢做咗傳媒咁耐，未曾做過即係經理人喎。咁我就有一隊新加坡天地會，咁一隊香港黑白 Monochrome。咁全香港係得呢一隊嘅。咁即係點解係黑白啊？我自己唔好講咁多先啦，即係交俾啲 band leader 講下。Why you？因為我哋希望可以玩出屬於香港人嘅音樂，屬於香港人嘅樂隊。咁可能喺呢一段時間，我哋合作得比較多少少。係啊。咁你都會可能喺唔同嘅場合，我哋都一齊會出席唔同嘅演出啦。你亦都提供好多演出機會俾我哋啦。係啊。係啦。咁嗰時我以為佢係 band leader。咁嗰時我哋就第一屆搖擺天使勁 band 音樂節嘅時候咧，咁有另外一個名嘅。咁當其時嗰隊樂隊咧，我就見咗兩位好出色嘅吉他手喎。一位咧就係 Ray Yiu， 一個咧就係吳主恩 Philippina。哇！你嘅吉他係好有 feel 啊！因為彈吉他唔係淨係講技術嘅，唔係咁死板板講 feel。咁我覺得你嘅吉他 feel 真係好。其實就唔係好勁嘅，不過我覺得你平時唔係咁講，你平時唔係咁講。係啊，讚你勁嘅時候，你唔係咁講。我成日都話你勁㗎，係我成日都話你勁嘅。後邊阿妹啦。咁用心玩啫。係。我比較中意用耳仔啦，咁技巧唔係好多，咁但係就用個心玩啦，用隻耳仔聽出嚟 OK 嘅，咪繼續錄咯。嗱，講真啦，咁其實 Frankie 頭先講咧，即係你知夾 band 要夾人啦，咁我哋大家既然咁樣合作都要夾噶嘛，咁佢哋係想即係做出一隊即係好有香港 feel 嘅樂隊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我自己嘅抱負嚟，咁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聽英文歌多啦，咁而近年咧我見到好多人就覺得即係 band 界嚟講喺亞洲咧，都會好崇尚一啲譬如話台灣啊，或者係即係內地裏邊啊各方面啊，咁似乎就成日都係停留咗香港80年代，咁呢樣嘢我就覺得好遺憾嘅，因為香港你唔能夠淨係停咗喺嗰個 80s 度啊嘛 ，Rock of Ages 啊，永遠 80s 就唔得噶嘛，咁所以好似你隻歌咁啊 ，Move It On， 係，踢落去就踢到啦，係啦，向前嘅，係啦，咁我就覺得哇，要揾一隊係啊，當然係唱廣東話啦，咁另外就代表咗香港人嗰種精神，因為大家平時有自己工作。香港人好捱得嘅，唔知點解，咁又達到咗喺個歌詞表達香港社會啲生態。咁我覺得 Monochrome 黑白呢方面咧，真係大家係好配合嘅。係夾 band 夾到嘅。不過有個問題問你喎。係啊，喂，而家即係我訪問啊，你問我得俾我問一問。得。喂，好民主啊，我哋。係啊，真係嘅。係㗎，咁我問㗎咯喎。好啊。喂，其實點解咁多？你認識咁多人，認識咁多音樂團體、樂隊、歌手之類，點解你即係你簽樂隊你唔簽啲比較年紀比較細少少，green 啲你講 green 啲，簽啲 fresh 少少嘅，點解要簽我哋比較有經驗少少嘅咧？唔係，即係而家咧，係咪因為淨係純技術咧？因為咧，我覺得咧，音樂我哋唔識跳舞，係咯，係咯，又唔係點換衫，係咯，我有造型又冇乜，其實我有好多件一樣嘅衫，我有換嘅，老夫子咁樣，繼續。但係咧，我認為音樂咧同去超級市場阿 Ray， 即係超市買嘢唔同嘅。即係超級市場買嘢咧要 fresh。Yes。但係我自己對於去睇 live concert，因為我覺得而家去 promote band 咧一定要睇 live 嘅。咁啊講轉頭咧，因為我哋唔係超級市場買嘢，唔係就要 fresh 嘅。咁我認為咧喺個 live show 方面咧，技術冇得呃㗎。你點樣音樂整容啊？又點樣推啲掣咧？推唔到出嚟嘅。你係你甩啊甩，你走啊走啊啲嘢。咁所以我認為我自己一聽，哇！我話香港已經有現成咁好嘅資源，啲技術係咁純熟，我點解嘥咗佢啫？
當然啦，咁大不有人嘅，而家幾百萬人得我梁安琪一個咩？咁嗰啲 fresh 嗰啲超級市場嘅，咁等人哋去揀下啦，埋嚟睇埋嚟揀啦。好，咁係我自己喺搖擺天使勁 band 我至第一屆我發掘咗我嘅好兄弟啦 ，Ray 啦，同埋阿 Philip 啦。咁我認為即係咁樣啊，睇得就唔好嘥。係，我覺得咁好嘅嘢擺喺度咧，就要推廣啦。係，所以嗰啲就唔使話 fresh，最緊要就係正。好。黑白樂團咁多位成員咧，咁喺呢一個頻道同大家分享下佢哋組 band 嘅抱負，好嘛？阿 Ben 由你嚟介紹。首先由右手邊呢個真係 fresh 喎。係啊，我要想介紹我呢個咁 fresh 嘅呢個。我哋嘅 supporter 我哋打鼓嘅阿景，咁啊呢段時間會同我哋好地咁啊上下台啊玩下 live 啊咁阿景，咁阿景隔離呢位咧就係頭先阿 Andrew 講咗1萬次。阿 Ray， 佢比較誇張。阿 Ray， 咁另外我呢位咧就係我哋嘅好謙嘅吉他手吳主恩 ，Felix 吳主恩。另外我左手邊呢位我嘅 Band 吉他手阿俊，係啦。咁啊簡單介紹完咧，係咪講抱負啊？係啊，夾不有抱負。就交俾呢邊。你唔好話俾我聽，你係想做老師啊，你係想做護士啊，然後我夾 band 啊，即係唔係咁樣㗎？我哋抱負好少做好嘢嘅。睇下你講翻啲關於我哋做音樂嗰啲，梗係啦。我哋係即係身為一個地道香港人，咁希望我哋做啲音樂咧係最起碼香港人自己中意聽，咁能唔能夠發揮到出邊嘅其他海外或者各樣嘢咧，都係日後嘅事啦。咁係起碼可以即係能夠觸動到香港人嗰種打動到香港樂迷嘅感覺啦，係咪？即係能夠令到佢哋有認同。係哇！你啲 bass bang bang 聲冇烏化都勁，有埋烏化跳出嚟㗎啲 bass。阿欣啊！依家香港人好興食快餐，聽講佢哋連歌詞講乜都唔知，連音樂係乜嘢佢哋都唔識。咁我嘅抱負就係我想佢哋要重新去投入翻以前70、80年代嘅時候，香港人聽歌係咩心態？以前啲人聽歌係譬如作曲作詞嘅人，佢哋會用心做。佢哋會對於嗰首歌嗰個音樂嗰個歌詞係唔會離題嘅。即係我自己嘅抱負係想佢哋知道佢哋自己聽緊啲乜嘢。佢哋點解要聽音樂？咩叫做音樂？咁呢個係我抱負嚟嘅。咁其實咧，阿欣咧帶出咗一點咧，亦都係我簽黑白嘅原因嘅。因為佢哋除咗自己原創歌咧，就係佢哋都好能夠玩一啲 cover versions，向前輩致敬。因為我哋唔能夠忘本啊嘛，我哋唔能夠話我自己寫歌出嚟喎。我話知你邊個 Queen 啦，邊個 Led Zeppelin 啦，我哋唔係咁啊。其實classic rock 咧，即係我哋去地方都唔少啦，全世界嘅人咧都係不能夠擺低我哋前輩擺喺度嘅好音樂。咁阿欣佢係好想即係話將啲好嘢繼續承傳落去咧，呢個係中嘅。人哋聽我哋嘅音樂，中意我哋音樂，咁我哋做好我哋自己音樂，咁我哋音樂可以去到幾遠就幾遠啦，就靠你啦，到時就。Thank you。係啊，大家努力。遠啲啊！一定。係啊。去遠啲。多啦。去遠啲，一定要去遠啲。咁新嚟嘅景咧有咩抱負啊？唔係做病人先啦，首先。其實佢哋已經講晒我想講嘅嘢啦，已經玩好音樂啦，我覺得做好自己玩音樂，俾大家睇到聽到一啲香港好嘅 band。簡單啲講句，香港樂隊有幾好咧？大家多啲入嚟 A 記睇下就知道啦。咁我自己都有抱負嘅喎，到我出品人講下抱負啦。我係其實同大家真係好夾，譬如話同佢個 cover 啦，同阿 Ray 個理念啦。咁其實我哋都喺度諗緊2016年咧，我哋希望喺香港以外更多嘅地方咧係做巡迴演出嘅。我哋就算係近近地澳門啊、新加坡啊、馬來西亞，再去到北美洲啊咁，因為我哋覺得其實香港嘅地方雖然係細，但係我哋音樂力量係好偉大嘅。咁就希望觀眾會繼續支持我哋做 band 生嘅呢一班人，因為我哋其實係真係好有 heart。好啦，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Thank you。It's okay someday.
what we got.